聖子王58蚊隻啊，同香港一樣價喎。收人仔咪仲貴過香港。Follow 朋友仔好嘢搶先睇，我係細細粒，我係大嚿，今日同大家嚟呢間爭議好大嘅水貨之光，有人狂讚，有人驚嘆，而真相就只有一個。等我哋兩條避雷針幫大家排雷啦。餐廳現時有2間分店，分別係南三區同羅湖區。我哋去嘅係羅湖紅嶺南分店，地鐵 C 出口行過嚟呢都好近。一入嚟就有大個魚缸，水都好清嘅。雖然每款海鮮都明碼實價，但係有啲就以份計，有啲就斷斤計。大家落單嗰陣時就睇清楚啦。聖子王58蚊一隻，價格都幾進取喎，計埋人仔絕對係專貨港人嘅海鮮價。餐廳標榜足斤足兩，海鮮唔新鮮就包換嘅，唔好未食先彈，或者人哋又新鮮又好食呢。咁嘅價格，新鮮唔係應份嘅咩？幾時變埋加分項啊？餐廳係掃曲落單嘅，俾大家睇下個餐牌先。餐廳嘅優惠券係可以疊加使用嘅。我哋一行3人叫咗個2人餐，之後加咗個海腸撈飯，一個海鮮粥，再加埋條飛龍在天同呢個267嘅松葉蟹。我哋落完單係冇人主動帶我哋過去揀海鮮嘅，直到大嚿出去問翻個職員，其實有冇得揀㗎，都係冇人應佢嘅。經理見我哋真係揸機拍片，就過嚟問翻我哋台號。由經理陪住我哋開始揀海鮮嘅同時，係一而再咁問我哋翻嚟做咩啊？擺上邊個平台啊？大嚿，你話學生最驚啲咩啊？突擊測驗抽查功課咯。俾我感覺就好似返學嗰陣，咩學生最怕查功課突擊測驗啊？一定係冇做博大霧嘅同學仔最驚啦。咁感同身受嘅，咁一定係你嚟噶啦。勁嗰啲驚你唔 check 添啊，對自己有信心噶嘛，早就做好晒準備。呢度就係454蚊，我哋個套餐等陣要燒嘅嘢，感覺呢就唔係咁夠食啦。而餐廳係用炭火嚟燒嘅，每台都有個職員，套餐所有嘅食材都會全程幫你燒，之後分好埋俾你。松葉蟹267，其實呢就真係有啲奀。重點係香港一斤係講緊600克，國內呢一斤呢就係500克。呢度拆埋肉真係500 gram 都唔知有冇啊！不過個味都對得住個價嘅，真係幾鮮甜。特別係個蟹蓋啊，真係原汁原味，每一啖都難以抗拒啊！燒到一半，經理行過嚟再一次同我哋講返，海鮮係絕對可以揀嘅，而好多客係信佢哋先由職員揀。但當我哋問返點解有片拍到係話冇得揀嘅時候，係答唔到嘅。之後經理不斷重複又重複之前嗰2句，之後仲送咗個化石餅過嚟，真係雞髀大牙較軟啦，搞到幾唔好意思啊！不過送咩都好啦，唔好我哋都係會照彈嘅。你估你係知名 YouTuber 咩？送嘢俾你，個個都有㗎咋。本影片不含廣告成分，餐廳質素可升可跌，純粹自費實測食評，僅代表個人口感。跟住燒嘅係特大圓杯，燒得都好亂。餐廳嘅抽油煙機都幾好，唔會話燒到煙霧彌漫嘅。但係坐個爐隔離，啲炭火嘅熱力真係不能忽視啊！呢份白蜆真係每個都好大下，問題係食3嚿2嚿都有沙。查實我真係比較佩服職員對炭火溫度嘅掌控，好似呢份戰斧大枝咁，每一片片得幾薄啊！佢仲要燒到啲海鮮熟得嚟，牛肉又唔會韌喎。咪就係帶子加牛肉，香港都係賣緊10零蚊隻啫嘛，大陸街市仲平啊，喺呢度收你58，你估佢燒到 overcook 仲有冇人幫襯啊啦？雖然性價比唔高，但餐廳又唔係話冇樣好嘅，好似呢個燒生蠔，餐廳仲提供咗4種醬料，有韓式芝士辣醬、蒜蓉醬、特製鮮椒醬同海南黃椒醬。你睇下真係超大噶，而且燒之前同之後都冇點縮水，食落啖啖肉，勁滿足啊！其實餐廳大致嘅食物都冇問題嘅，係處理手法真係令消費者唔係咁舒服啦。好似我哋嘅套餐跟嘅係黑虎蝦，你冇貨或者賣晒都話聲俾個客知啊，唔好到個客問你先講啊嘛。咁最終解釋權歸餐廳所有啊嘛。
問翻職員話換咗呢隻9節蝦都新鮮嘅，而且都大隻，但係就冇咩蝦嘅鮮甜味啦。呢份燒海螺就有少少失手啦，感覺係非常之咁韌嘅，完全唔知咬緊啲咩，一啲鮮味都冇啊！燒咁耐，點會完全冇失手啊？海鮮用呢種烹調嘅方式要求真係好高噶，唔係單純用活海鮮就得，仲要睇埋喺邊度來貨，佢嘅水質。除咗個松葉蟹肉質係鮮甜之外，之後燒嗰啲個味真係好普通啊！呢個爆汁牛莢膜咪燒得幾好咯。除咗牛味勁重之餘，而且都保得住啲肉汁，唯獨是係少得滯啫。墨魚餅來貨嘢，上嗰下啲雪都仲未溶，完全硬骨骨，燒出嚟係一啲墨魚味都冇嘅。食咗咁耐，好似食咗好多嘢，但係我哋3個真係完全唔飽啊！我哋嘅套餐原本係有個海螺飯嘅，但係我哋3個都眼大睇過龍啊，所以變相我哋又嗌咗個海腸撈飯同海鮮粥。雖然唔係一定要提，但係餐廳係完全冇提過我哋個套餐已經係包咗個飯。唔知話佢服務太好定醒過龍啦？呢個海螺撈飯上得勁慢都算啦，我哋完全冇見到佢成碟飯咁上嚟，嚟到嗰陣時就已經幫我哋分好晒3碗啦。個飯嘅色水就真係幾豐富，但係個味就真係有啲強差人意啦。螺片韌都算啦，將成隻辣椒懟入去炒，而且加埋麻辣嘅花生粒，個味真係好難形容啊！反正就係每一個味都撞到把把聲，完全唔搭咯。冇嬲啦，夾公仔機就玩得多啦，今次試下玩夾海鮮機啦。餐廳只要你喺點評度打卡，就會免費送2個代幣俾你玩噶啦。你以為啦，其實放部機喺度唔係想你玩部機啊，係想部機玩你咋。大嚿左度右度，咁開心夾中之後竟然鬆爪啊！你睇部機玩得你幾開心呢？唔玩得唔好搞部機喺度俾人玩啊嘛！萬眾期待嘅飛龍在天終於上嚟啦！職員當時同我哋講係河鰻，而我哋朋友食咗一嚿之後就好肯定唔係河鰻，問係唔係牙打魚。再望下佢碟入邊啲骨，就連我喺屋企蒸條普通嘅鱔啊，都唔會話有咁細嘅骨啦。之後問翻個經理，佢哋堅持話係鰻魚嚟嘅。咁問下係邊個品種嘅鰻魚啦，又答唔出喎。其實我哋叫鰻魚就係怕要掠骨，所以望到咁幼嘅骨，我哋3個真係眼都凸埋啊！其實職員唔熟悉餐廳每個餸都未嘅，但係做到經理呢個位，仲係咁不求甚解，就唔多掂啦。會唔會寫錯個名啊？唔係飛龍在天，係水魚飛天呢？有冇大神解答到咩品種嘅鰻魚係咁多細骨嘅呢？一早就大字標題咁話過你知噶啦嘛，水魚之光喎，唔係，係水貨之光，話明水貨，梗係唔夠行貨有保養咁好噶啦。最誇張都係差唔多，我哋賣單嗰下個海鮮粥終於上啦，如果個海腸飯呢，依然係冇影嘅。原先我哋真係嬲到冇咗件事啊！唉，你話我哋去嗰日其實都唔多人嘅，閒日都可以擺啲咁嘅烏龍，行政方面真係要搞搞佢啦。唯一值得慶賀嘅，冇因為我哋揸機而有差別待遇。你又知冇？不過又係嘅，我哋又唔係知名 YouTuber， 唔係有差別待遇，我又真係唔知有乜咁好讚啦。或者好似想睇 YouTube 咁有入邊嘅待遇，咁可能要記得開住部機拍住嚟食咯。如果唔係舉機，就算上到嚟個餸貨不對版，飛龍在天變咗水魚飛天，就未必咁快可以幫你處理到啦。雖然經理退咗個餸嘅，但係問題我哋係完全唔飽啊，又要趕住過關，感覺真係搵我哋嚟玩啦。今次係第一次餓住返香港㗎，陰公咯。如果大家想支持我哋拍多啲呢類型完全冇業配、完全自費、絕對真實食評嘅朋友仔，記得俾個 like 同訂閱我哋 channel 啦，同埋記得見到廣告嘅話睇多陣啦。如果有想我哋去探店嘅地方，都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。約實你下條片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